Hello， 大家好，又系 Y2HK 嘅 Edward， 今次就继续为大家介绍 Palm P 入边本身功能。咁当然其中一样比较有特色嘅，就系佢嘅 gesture 嘅操控嘅方法啦。咁依家我就为大家介绍啲基本嘅 gesture 操控，咁大家用买到呢部机之后都可以，即系可以好顺利咁去操控部机啦。咁就首先第一件事就教大家点样开个 launcher 先啦。咁 launcher 其實即係類似佢嘅主菜單 main menu， 咁其實撳呢個掣咧，就可以開到噶啦，右下角呢個。咁如果你 close 係點咧？你可以撳一下呢個掣，個 gesture 位向上剔就 close。啊，講多次先 ，gesture 位係呢個介乎熒光幕與中間 menu 呢個掣中間呢個位，呢度就係個 gesture 位啦。咁好啦。咁就開始講少少啦，譬如當我哋入咗個 software， 例如睇相啦，我入咗落去啦，入咗落去，譬如我睇相嘅時候，我要放大咁點咧？你可以 double click 一下就可以放大，或者其實你可以用一個 body touch， 我哋縮細咗先啦，嚟個縮細啦，又可以放大啦，咁兩種方法都 OK 嘅。咁我睇完相啦，我要翻我下一張就可以咁樣啦，咁樣一路咁睇啦。咁我咁翻轉頭咁點咧 ？gesture 位向左一畫，咁就翻轉頭，再畫多畫就可以翻翻 main menu 噶啦。咁好啦，咁 back， 咁如果譬如我睇完呢個啦，我想譬如可能我喺 software 我要縮細，咁點咧？其實喺度畫一畫，咁就可以將佢縮細。喺度畫一畫，咁就可以將佢縮細噶啦。或者其實喺個 software 入邊，你要將縮細咧，其實可以將喺呢個位拖上嚟，咁你會見到有個 quick launch 嘅 menu。咁譬如我想即刻撳個 contact， 咁本身嗰個就會即刻 minimize 咗噶啦。咁好啦，頭先你都見到啦，其實另外一個比較獨特嘅就係 Palm P 嘅 cut system 啦。咁就可以，因為 Palm P 佢支援 multitask 嘅，咁 under 呢個 cut system 之下咧，咁變成佢就可以俾 user 喺唔同嘅 app 之中間去做一個 switch 啦。咁好啦，咁譬如我想將俾一啲比較常用嘅嘢嘅 app 就擺比較前嘅位置，咁但係我就最後先開，咁我點樣調 order 咧？譬如舉個例，messaging 啦，撳實佢。你見到一切就會縮細咗，然後將拉，咁然後拉到一個想擺嘅位置，我想擺喺 photo 下面，放手，咁就 OK 噶啦。咁今次入咗呢個位咧，咁你就可以隨意調啊，呢個原來唔使咁前嘅喎，咁擺後啲咯咁樣。咁完成咗喺空白位置點一下，咁就完成咗個 change order 嘅步驟噶啦。咁好啦，咁譬如舉個例，我睇網頁咁樣，我完成咗啦，咁我想 close 上去，咁點咧？撳一下個呢個掣啦，就出咗喺度，向上 click， 咁就 close 咗噶啦。咁好啦，咁就另外仲有啲其他嘅 gesture 功能嘅，其實譬如最簡單嘅就係一啲嘅譬如我哋平時電腦好經常用嘅，譬如可能cut 啊、copy、paste， 咁我哋叫 control C、control V、control 等等嗰啲嘢啦嚇。Ctrl X 咁啦，咁其實喺 Palm P 上面咧都有呢啲咁功能。咁點做咧？譬如我開個 memo 啦，咁譬如呢個。咁首先第一件事，我要揀咗個文字先。咁揀文字咧就要借助呢個 keyboard 嘅，撳實呢個上掣，即係所謂 Shift 掣啦。跟住，然後。按住個上掣 ，shift 掣，跟熒光幕度 line， 你見到揀咗個位置咧，就會變咗黃色嘅。咁有時會我自己個人覺得喺邊位度咧會有啲難撳嘅，有時可能要拉幾次。咁呢個可能Palm P 嘅設計喺個邊位嗰度個 sensitive 會比較低啦。咁呢個其實值得改善嘅。咁你見到我依家揀咗啦。揀咗會變黃色嘅，咁跟住點樣 cut 咧？撳實呢個 gesture 位，一撳如果 OK 咧，你見到盞燈會著嘅，跟住撳
keyboard 嘅 X， 你見到上面冇咗嘅 ，OK， 跟住再同人力撳實呢個啦，同個 V 就 paste 咗上去啦。咁同樣地啦，如果譬如 copy 一樣咁做啦，揀咗，跟住然後撳實呢度，跟住撳 C， 然後揀去個跟住揀去個想 paste 嘅嚟，我可能開個新嘅面膜咁樣，用上 paste， 咁就呢樣啦，撳實呢個撳 V， 等等啊，撳實呢度再撳 V， 頭先尾。所以其實類似個做法就係咁樣啦，咁就喺度唔再多作去介紹啦。咁其實另外啦，咁譬如當我譬如睇 email 嘅時候，譬如可能入到嚟，可能篇 email 比較長嘅，咁有時可能要 scroll 啦。咁你可以咁樣慢慢撳實佢咁 scroll， 亦都可以好快咁撳一下，咁就可以快少少啦。咁譬如當你快得嚟，如果篇文唔想好長嘅快咧，你再停撳實佢，咁就會停噶啦。咁另外仲有少少嘅其他嘅gesture 啦，譬如我舉個例，我睇 SMS， 我譬如舉個例，我呢 SMS 我唔要噶啦，我想點樣 delete 咧？將佢拉向左，其實或者拉向右都得嘅，拉向左啦。或者其實拉向右咧都可以嘅，咁觀眾問你係咪 delete， 咁只要你撳一下 delete， 咁就冇錯噶啦。咁最後啦，咁就係講多少少就係、是，其實佢都有一個類似 iPhone 嘅 drag and drop 功能嘅，咁就類似俾你去方便管理翻啲檔案嘅位置啊，甚至 menu 嘅 lock 依啲 icon， 你想將佢擺譬如由第一頁之後第二頁，咁其實都 OK 嘅。點做呢？例如我想將 Google Map 擺第二頁嘅，因為一啲比較常用嘅程式。對啊，咁我就撳實佢。咁撳實佢咧，會側邊有兩個弧形位出現咗嘅，咁就代表可以 move 得噶啦。咁然後就拉第二頁，放手，咁佢就自動去咗第二頁噶啦。咁第一頁咧，佢就自動排翻喺一個合適嘅位置，咁就。都幾方便嘅，其實如果你話呢一個menu 嘅 management 嘅功能啦，咁其實基本上 gesture 嘅功能大致上係咁多，咁就其實如果譬如你用落咧，咁 Eric 都覺得呢個 system 其實都幾好用，好用在就係、是所有嘅嘢其實我都可以單手操控啦，而且喺嗰個 control 上都可以令到。個電話會令到更加方便用啊，更加即幾下手勢咁。其實我基本上我用個大拇指咁，基本上已經可以 control 咗好多嘅嘢。咁當然啦，譬如一啲 cut 啊、copy paste 嗰啲，其實就需要可能動到 keyboard 嘅位啊，咁樣去撳實呢個咁嘅配合啦。咁其實都比較方便，即係相對嚟唔使譬如好似iPhone 咁樣又要撳實，跟住又要撳呢、這個撳嗰、那個，或者 Windows Mobile 咁啦。咁其實我呢個設計都幾有心思嘅，咁就 Eric 今次介紹 gesture 嘅地方就到呢度，咁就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功能啦，再見。